好長啊啲頭髮保養用呢個東阿膠的是你太光好似冇乜 feel 喎，Holy shit 又太暗喎，咁樣哇，咁樣好似去咗健興喎。今日喺有棵樹下面，我好似悟到一啲道理。我覺得曾經有段時間將自己嫌棄，唔係自己嫌棄，係因為喺呢個地方實習，我覺得好似失去咗部分嘅自己，所以我睇唔起自己。我將自己嘅評價擺喺人哋身上，我在意佢係點樣評價。我每日生活喺恐懼之下，喺度諗shit，如果佢肥咗我嘅話，我又要等多1年定係3個月，我都唔太清楚。因為其實應該唔可以抱有呢種求合格嘅心態，咁樣做所有嘢或者做得快，但係唔會做得好嘅事情，我做得變得越嚟越怪，我個腦喐得越嚟越快，但係偶爾我都喺度諗緊，冇錯，其實我喺度做緊乜嘢事 ？What the fuck？我到底喺度學緊啲乜？學緊啲乜我都唔太清楚，但係我而家我擺翻我熱誠喺後面，我揾到我嘅使命，因為我唔係想要成為一個唔 professional 嘅人，但係佢哋嘅 professional 只不過係框架，話你嘅行為應該咁樣跟住制度去框架咗自己一個框架，話 professional 應該咁樣做，但係我都仲未諗得到。我哋就咁啦，下集再講，要咁聲。